如果嚟到清邁淨係食泰國菜嘅話，我覺得實在有啲浪費嘅。清邁有好多臥虎藏龍嘅餐廳，就喺塔佩門對面冇遠嘅地方有一間法國菜。經過門口並唔起眼，但係一行入去，眼前嘅就係呢個法式嘅庭園啦。呢間法國餐廳出名性價比高嘅，但係佢食嘅法國菜並唔係我哋平時成日見到嗰啲一篤篤細細啖嗰啲，而係比較家庭式嘅法國菜。因為呢間餐廳係由一個法國嘅廚師開嘅，娶咗一個泰籍嘅太太之後，就喺度落地生根啦。未食嘢梗係開支紅酒先啦。前菜我嗌咗個凍肉批同埋法式焗蝸牛。清邁實在想食呢兩道菜呢，並唔常見噶，所以我一見到就即刻嗌啦。好耐未食過法式蝸牛啦，睇下都幾大隻啊！凍肉批都係佢哋自己homemade嘅，我實在冇諗過佢嘅前菜係咁大份喎。而佢嘅紅酒喺清邁嚟講一啲都唔貴添啊！呢個係佢哋其中一個招牌菜，homemade嘅鴨肝醬，邊有切得咁厚㗎？今次真係膽固醇超晒標啊！但係又真係好好味喎！呢個煙肉蘑菇意粉，你睇佢個樣好似好普通。但係我認真，我覺得係好好味，所以而家基本上我去親都必定會嗌嘅。佢個汁好似好濃咁樣，但係一啲都唔漏。呢個煎魚柳就冇乜特別啦，但係勝在就係抵食夾大件，邊有法國菜咁大嚿 main course 㗎？呢個應該係羊味，我朋友話食法國菜梗係要食燉菜啦，所以除咗嗌咗羊之外，仲嗌咗呢個回牛尾。呢位就係法國廚師老闆啦，佢個仔都10幾歲啦，後尾佢仲請我哋飲咗杯酒添啊！咁家庭式嘅法國菜我都係第一次食。氣氛冇咁嚴肅，大家真係好似一個 family 咁樣，大家傾下偈，飲下酒，老闆仲會有時過嚟吹下水添啊！